哇，個個玩完跳繩都話感覺良好啊嚇，真係好似減肥廣告咁啊！自從我玩咗跳繩之後咧，個人高咗，性格開朗咗，體重由100磅減到50磅，連個 pat pat 線條都出晒嚟啊！會唔會誇張咗少少啦嚇？咁其實啊，大家都知道喎，做運動咧真係減肥嘅最佳方法嚟噶嘛。咁使乜啊？俾一大嚿錢啊去嗰啲咩堂啊，簽啲咩啊咁啊？你話如果練下爬做咩運動好咧？啊，係咪玩到咁嘅越野單車咯？一班本地單車發燒友混集喺大欖涌郊野公園嘅燒烤場，唔通搞燒烤聚會？唔係，睇清楚，好似係班車手嚟嘅喎。唔單止本地人，仲有外國車手添，個個都整裝待發咁。睇下呢位仁兄着得咁好，問佢就應該啱啦。Okay, I'm Rui. I'm Portuguese. I live in Macau. I have a company in Macau, and we're here for the challenge to make new friends, to enjoy ourselves, have some fun. 原來呢位阿許先生呢，話佢係嚟參加一項動感亞洲越野單車賽，聽個名就夠晒動感，睇埋接近200個車手一齊起步，呢個場面係咪夠晒震撼呢？呢日嘅氣溫高達34度，但係一啲都冇減退呢班車手嘅熱情。越野單車賽係山地賽嘅其中一項，車手要喺3個鐘頭之內喺呢條凹凸不平嘅山坡路段鬥踩得多。無論係上車抑或落車，甚至係抬起架車跑梯級，一樣都要克服。有句説話叫做欺山莫欺水，但係山上面嘅活動咧都唔一定安全嘅喎。好似呢位仁兄咁，喂，唔好撞埋嚟，喂！好彩呢啲咁嘅意外都只係佔少數，其餘大部分嘅車手都享受到越野賽嘅樂趣。而上一站冠軍曾經代表香港出席亞運嘅鄭卓俊，成績仍然都係最好，足足踩咗4個賽圈，大概係60公里嘅路程，贏得呢站冠軍。錯過咗呢一站嘅賽事唔緊要，下一站10月19號再嚟過咯。